關口靠山姆，買嘢方便，落樓就係山姆會員店啦。而且總價低、首期低、月供低，total 60個唔到就可以買到精裝3房，月供就係2200，4皮嘢就可以上車啦。89平方做咗3房2廳2衛3開間前樓，呢個廳位開間去到3米2，精裝家扶，到時候咧買啲家私家電咧直接就可以拎包即入住啦。全屋嘅中央空調啊，以及於廚房嘅各排一線交標，呢啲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嚟㗎。而且89個方咧，佢係有2個露台俾到你嘅喎。到時候呢個生活露台攞嚟晾衫又好，擺洗衣機都 OK， 一啲問題都冇㗎。隔離就係我哋嘅上涌山姆會員店啦，相信好多街坊都去過嗰度玩過食過嘢 OK 係嘛，味道唔錯啊嘛。咁去到我哋嘅港珠澳大橋以及於我哋拱北關口啦，全程快捷，大約4個字時間就可以到達啦。樓下亦有我哋樓巴直接翻到香港荃灣太子㗎。嗱，唔知呢個盤低首期、低總價、低月供啱唔啱你啊？Coco 即係60幾個啫喎，月供2200，4皮嘢就可以上車啦。你話要家私家電冇問題啊，到時候你拎個行李箱就可以入住噶啦。感興趣，私我發詳細資料俾你啊，我哋下期再見。